睇下呢度嗰啲豆腐，呢個份量真係超級感人啊！你唔嚟一次新塘都唔知呢個燒鵝拼燒肉有幾爽啊！喺我哋拍過嘅飯堂系列裏面，呢個豆腐係最吸引嘅，嚿嚿都好似方塊咁。呢個白灼豬雜真係靚啊！哇，個腸好苦啊！喺我心目中實至名歸嘅新塘飯堂啊！下檔嚟啦喂，嚟到我哋新塘最尾一期，肯定要上翻啲壓箱底寶藏。今期去嘅呢間呢，據說佢哋個燒鵝同埋燒肉係超級正嘅。我哋埋位，哇，經典嘅飯堂味道啊！呢種又係好似去嗰啲山卡拉農莊咁啊！一入到嚟好似去咗人哋屋企咁啊，冚冚聲呢個鑊氣好勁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因為就下邊同天人搭邊爐。哦，明白明白，即係相當於個蓋咁。轉頭喎，係。你吃什麼？幫手推薦下有咩特色招牌，平靚正嘅。係平靚正㗎。係。何種焗蛋啦，燒鵝燒肉啊，粉香豬脷啦，豆腐自己做㗎。呢一個啦，幫我拼太有食肉啦！呢個一睇就知食肉獸狂喜啊！白灼粉腸。豬脷。係，要多個豆腐。好嘅。一個人啫嘛。好啦嘛。係成晒打包。蝦春係我哋嘅特色嚟嘅。不過蝦春可能未係最呢個榨菜牛，榨菜牛啊！好。哇！呢個62蚊唔平喎，呢個牛肉。新鮮牛肉嚟㗎嘛。新鮮牛肉啊，咁啊試下啦。開咗幾耐啊？你哋15年。15年啊！哇！一睇個環境就知係飯堂級別㗎啦。你睇下呢個豆腐啲 size， 好似嗰啲方塊咁啊，超級大 size。呢個粉腸肯定係必爆無疑㗎。呢啲個肥肉入口肯定係化㗎。係咯，豬腸粉咯。呢個就係送嗰個豬腸糕係嘛？你哋叫？係啊。哇！好有食肉呢個。哇！木瓜花生呢啲都係送嘅。唔係呢啲兩個收錢嘅要唔要？唔要，收錢肯定唔要，收錢唔要。多謝你。呢個係台都送㗎嘛？呢個。係啊，呢個腸粉係送。可以。今期咧坐響二哥隔離呢度食飯，呢度入嚟個氛圍咧就好似嗰啲川式飯堂咁，特別 local， 特別有氛圍啊！所以都話用餐環境決定呢個用餐情緒，大家啲情緒異常地高漲啊！第一個選手咧就係燒肉拼呢個燒鵝，你睇下一層肥一層瘦，超級有食肉啊！呢個夜晚刷到真係最高啊！哇，大佬極其化口嘅脆啊！而且嗰啲肥膏咧入嘴好似化開溶開咗嗰啲感覺啊！佢唔係話食落個嘴一下子香嗰種，係慢慢咬落個嘴嗰陣油脂喺個嘴度爆開嗰啲感覺啊！而且我呢個應該係近住沙梨篤嘅位啊，爽得嚟脆，脆得嚟爽嗰種啊！嚟個燒鵝，佢哋呢種燒鵝咧係偏有汁水嗰種。呢個燒鵝個香味同佢個配色係完全唔一樣啊！睇唔出係有咁香啊！呢個燒鵝，佢係多咗一陣炭火嘅除喺裏面。而且我食燒鵝咧最中意就係即係冇乜皮下脂肪，我有啲後悔點解冇點一例下裝嘅燒鵝，留翻個髀慢慢食真係太舒服。雖然佢係送咗個粉，但我都係忍唔住做一樣嘢。阿姨，幫我裝個飯。呢度可能都係屬於東莞嘅後花園，呢度去東莞揸車都係幾廿分鐘，但係呢度個燒鵝真係吹爆啊，好好食啊！接埋佢呢個白灼粉腸拼呢個白灼豬脷先，你睇佢出邊應該係搽咗浸油啊，呢個好鬼靚，而且你睇佢窿窿嗰啲位咧，全部都係乳白色嘅膏啊，即係證明佢呢啲係新鮮嘅腸。虎腸嚟嘅喂，唔新鮮個腸，哇個腸好苦啊，虎腸嚟嘅，但係睇上去咧，佢嗰啲腸膏就係嗰啲乳白色，唔係黃色嘅喎，但係食落去咧就真係比較苦。試埋佢個豬脷。豬脷冇問題，我覺得佢橫切面，我覺得佢做到豬脷嘅靈魂啊，夠厚切，而且個表皮嗰陣花生油真係好香，豬脷可以，但係個腸唔得。我實質6點半嚟都唔算遲嚟啊，但係佢呢個粉腸真係偏苦，但係佢嗰個豬脷品質係相當可以嘅。如果嚟呢度咧，我建議單獨點豬脷，呢個腸我覺得就唔係咁穩定咯。我發現一般嗰啲餐廳咧，佢哋啲豆腐做得異常嘅大咧，就係嗰啲飯堂嘅象徵啊！你睇下嗰啲炸到嚿嚿都好似方塊咁啊，你啊，超級大啊，我半塊面咁大。佢個豆腐嘅豆味同蛋味都係異常咁足，而且佢出邊係拉個油，係表皮極其嘅脆啊！佢嗰啲芡汁咧都可以讓豆腐入邊食到味啊！牛肉嘅份量超級多，響牛肉裡面揾榨菜啊！但係相對嚟講咧，62蚊係唔算平嘅，試下個味道先。學老講話齋咧，好食嘅話咧就唔使講性價比啦。嗰個牛肉咧食得出係的確係新鮮牛肉，而且好襟嚼，越嚼越有牛味，好似一塊牛味嘅香口膠咁。但係相對嚟講62蚊，我覺得偏貴少少。如果去到5字頭咧，我覺得就相當可以啊。每台都會送嘅呢個豬腸糕啊，好似我哋啲豬腸粉咁啊。OK 喎，呢個米香花生油香，食起身係 Q 彈彈。呢個唔好話送，佢賣12、15、18，我可能都會點，好食。總結落嚟咧，就係嗰啲街坊化嘅平靚正飯堂，味道啊、出品各方面，我覺得都係好值得嚟食嘅。如果大家咧喺新塘發現啲都係咁勁抽嘅粵菜，大家記得評論區話俾我知。